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就係、入咗個 friend 嗰個 share 啦，講嘢啦，講咩啊？唉又係呢句，唉仲佢個 share 咧就好大嘅，呢啲全部都係自己砌嘅，你睇下幾靚，砌咗好耐㗎，砌咗成幾個鐘啊！佢個 share 咧就好大嘅，呢啲咧就係呢啲咩嚟㗎？喂啊，格仔係咯格仔，即係點啊？一 set 解釋嘅，下，即點係解釋？啊係裝咪飾係咪？嗰啲叫咩？裝飾係咯，用，珍惜咯。好啦，就係咁啦。依間咧就係我間屋啦，即係有個人喺度啦。然之後咧，隔離嗰間咧就唔記得咗係邊間嘅屋啦。呢間嗰個 咧就係、Anson 嘅，嗰個 Jimmy Chan 嗰間屋啦，即係佢自己間屋啦。入邊咧就係、用咗一啲玻璃嘅成分同埋一啲水啦。之後咧出到去咧可以企上去嘅，即係可以有嗰種感覺唔識講啊，佢就會跌落去啦。佢個箱咧有木斧嘅，即係呢個係插件箱、bucket 箱啦。點講好咧？之後咧就係、有呢個咧就係第一次起呢個人啦。之後就要介紹啲咩咧？因為呢個箱咧係第一日，算係今個禮拜先開始，今次先開始整呢個 share 啦。而家咧就介紹後邊嗰邊啦。後邊嗰邊咧就係、因為掘木嘅，之後咧呢度咧你就會見到有個有個礦車啊，係通呢去間屋係通屋去 half 啦，sorry 啊，就係、通去村民屋屋嗰度嘅，就係、Anson 咧整咗好耐啦，好辛苦咁樣整，飛到好遠，好啦，飛到好遠，哇飛啊，我叻啊，我校翻正常先啊。最高係可以教到10嘅，因為太叻啦，所以咧就教翻普通。好啦，就嚟到啦，佢就嘥咗人生嘅大部分時間啦，去完成呢個礦車啦。好啦，就嚟到啦，就嚟到啦，好啊，咦，我翻返呢度啦，係啦，繼續行，沿途嘅風景咧真係好漂亮啊！而家仲有隻雞喺度喎，之後咧，好啊，繼續行。行啊行，行啊行，之後就嚟到啦，見到有樹就，唉，就係、呢一位神人啊，用咗佢人生嘅大量時間去完成呢一個礦車，實在太大啦！呢、個建築，多啦。當你坐到呢度嘅時候，可能已經需要用到1分鐘至2分鐘嘅時間。好啊，睇下佢喺邊先。咦，唔見咗嘅。睇呢個咩嚟嘅先？呢個唔知咩。好啦，我就去揾下佢哋去咗邊啦。係啊，呢度咧就係村民嘅屋啊。就佢就特登行到過嚟啊！呢個就係 Anson 啊，佢就特登咧就行到過嚟咧，就通咗好耐，揾咗好耐，就到咗呢個村莊啊，就嚟到呢度啦，好辛苦嘅，真係揾得好啦。今次咧嘅介紹咧就完畢啦，下次有機會再見啦，拜拜。